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材料簡單嘅清熱祛濕解暑茶，就係冬瓜茶啦。咁近排咧天氣咧就非常之炎熱啊，咁煲冬瓜茶消暑咧就最好不過啦。咁冬瓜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C， 具有去水消腫、消痰、解毒同埋清熱解暑嘅功效。咁提大家咧，冬瓜子咧千祈唔好去走佢啊，因為冬瓜子可以加強消暑同埋有清熱化痰嘅功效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冬瓜性質比較寒涼啦，咁所以咧就唔建議大家去生食或者係經常食用嘅。咁其餘嘅材料咧喺度咧就唔特別去講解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佢哋嘅功效嘅話咧，就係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咧就睇得翻噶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材料有啲咩先啦。首先就有冬瓜啦，咁跟住呢就係炒扁豆，之後就眉豆，跟住仲有蜜棗，最後就係陳皮。咁我哋而家再睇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就即刻教大家整呢個冬瓜茶啦。首先就將啲炒扁豆、眉豆，仲有陳皮一齊洗乾淨。然後就加入清水浸佢大約15分鐘。咁蜜棗呢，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唔需要浸佢啦。咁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可以備用啦。咁冬瓜呢，都要沖一沖水嘅。咁尤其是佢個皮啦，因為呢。呢個茶呢，我個冬瓜皮呢係會連埋一齊去煲啦。咁冬瓜洗乾淨之後呢，就可以切件啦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煲裏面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呢，就冚蓋煲佢2個鐘。咁因為呢，我哋個電子湯煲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滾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咁提大家呢，煲好前15分鐘落片糖就 OK 噶啦。今日我哋分享呢個冬瓜茶呢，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